哎呀，不得了啦，不得了啦！咁啊，估唔到啊，今日又翻嚟車場度搞下啲車啊！咁啊，真係好耐冇翻嚟玩車啦。咁就暫時都係玩翻架 ML03啦。咁啊，發現呢架車我諗啊，哇！我諗都跟咗我有10年咯。我諗呢架車，咁啊，暫時可能都未會換新車住嘅。咁啊，玩住先咯，操一操咯。咁啊，嗰個即係一段長時間冇玩車，咁就有一個新嘅領悟啦。咁啊，可能有時候可能玩車同埋鬥車，或者生活或者工作都要有一個平衡點啦。即係暫時可能即係可能即係工作關係啦。之前都有一大段時間都冇去話去比賽啊，去玩車啊，同埋而家ML03應該都唔可以攞嚟再作比賽啦。咁啊而家都應該要用 ML04噶啦。如果比賽嘅話，咁啊唔緊要咯，自己玩下咯。咁就有時候就沉澱下咯，即係沉澱一陣。再翻嚟玩，咁可能就亦都有一個新嘅體悟嚟嘅。咁啊今年過一半啦，就6月啦。咁就下年即係下半年，我諗會翻嚟多玩車嘅。咁啊主要就唔會為咗比賽而準備啦。我諗今年咁啊，今年可能會着重於個人沉澱同埋呢個呢個咁樣嘅技術嘅提升啦。即係發現份工唔係好適合我去比賽啊，即係成日都禮拜6日都攞唔到假咁，我份工咁啊要翻工咁啊，就冇辦法啦。即係證明比賽都要有比賽嘅命嘅，咁就冇呢個命就沉澱下啦，沉澱下啦。咁有時候有個位，即係有個地方。咁啊，俾你可以自己作為一個沉澱嘅空間，咁啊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。咁就應該都好快會有新片㗎啦。我諗啊，咁亦都可能係新啲諗法啦，諗下啲新嘢啦。咁就see you next time啦，拜拜。